呢度好想同大家講下最近嘅心事啦。最近可能我自己呢一個由細到大生活嘅屋企發生咗好唔好嘅事情啦，我自己都會覺得好唔開心啦。我相信在座你哋每一位都一定會同我有同一樣嘅感受啦，就係自己嘅屋企，佢有事情發生嘅時候，大家都唔知應該點算好。其實我自己做娛樂事業呢一行咧，成日都俾人感覺係一個好似好光鮮啊，所有事情都好似去得好順利啊，好似有好多事情都好似漠不關心咁啊，佢都好似活喺一個第二個平行時空咁啊，永遠都係好開心啊，永遠都係淨係 care 佢嘅 fashion 啊，佢嘅生活啊、飲食啊、工作啊、健康啊。但係其實我都只係一個人啦，我都係一個活生生有血有肉嘅人類，同你哋每一位其實都係一樣，我都會有情緒啦，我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，所以我都好想喺度同大家講，當呢一刻嘅你，可能生活上都有一啲你未疏通到嘅情緒啦，或者你工作上可能有唔如意嘅事情，或者未完成嘅 paperwork 啦。又或者你屋企裏面同屋企人嗌交啦，每個人生活當中咧都一定有好多一啲事情係暫時未解決到，好大壓力。但係好想話俾你知，你永遠都唔會係自己一個。可能你有時會覺得孤單啦，但係要記住，你面對所有事情都好啦。Everything is gonna be 啱啦。我成日講正能量呢樣嘢啦，其實正能量唔係逼出嚟嘅一樣嘢，唔係淨係口講話用正能量就係正能量。呢一個係一個要長年累月要提醒自己嘅嘢，就係每次你遇到困難，每次遇到唔開心嘅事情嘅時候，你要提自己 ，everything is gonna be okay，everything is gonna be fine。去到最後尾，總係會有出路，總係會有出口。爭在呢個係時間 ，time will tell。時間係會幫助到一切嘅困難咯，哪怕只係減輕，都係你最後尾都一定會捱過到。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加油，同我一齊向前行，好唔好？同埋大家要將呢一份能量啦，呢一份正能量，呢一份感覺，或者你今晚帶到嘅感覺，今晚帶到嘅 energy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呢份 energy 去 share 出去 ，share 俾你身邊嘅人、你嘅朋友、你工作嘅夥伴、你嘅伴侶、你嘅屋企人，將呢份能量帶俾佢哋，話俾佢哋聽，你今晚過得好好，你今晚係一晚放鬆嘅一晚，吃分嘅一晚，你將呢一個正能量去話俾佢哋聽，唔需要好詳細，都你中意詳細啲梗係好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唔需要講太多嘅，其實你淨係同佢講一句 message 佢一句，我今晚過得好好，希望你都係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嘅、好窩心嘅一個小問候，其實你已經係將愛宣揚咗出去。所以希望你哋今晚有呢個能量，亦都有呢個能力，可以將愛宣揚出去，好唔好？靚男知道。